日本嘅喎，你又帶我嚟食壽司，呢度有幾款壽司好正㗎，新出㗎。真定假？哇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哇！其實我哋請你食嘢咧，係想嚟套下你料嘅。套啲咩咧？問下你本寫真幾時出啊？我哋應該會喺書展度出嘅。到時好多本一齊出喎。我哋知咁，當然我哋梗係有啲特別賣嘅。係咯，本寫真有啲咩咁特別咧？可唔可以透露少少嚟聽下？我哋今次有5個女仔影嘅，邊個係啊，我啦、Kinky 啦、羅英啦、Iris 啦同埋阿 Cash 咯。應該都超過10幾20個造型。咁我哋有一啲可愛啲啦，例如一啲公仔衫嘅造型啦，跟住另外有啲激少少嘅係 OL 嗰啲係嘛？係啊，有警察嘅，不過唔係好扮。咁另外同埋我哋本嘢最特別就係有得玩嘅，唔係淨係得睇，即係有得真係可以玩到嘅嘢嚟嘅。有冇玩過啲公仔紙換衫嗰啲啊？即係細細個搣出嚟有啲虛線嗰啲啊？你唔係話搣走你件衫啊？嗱呢個即係有啲相約啦，咁但係到時即係買本書翻嚟就即係會知道啦。哇！好勁啊！呢隻壽司，好似真係好特別咁啊！咁我今日咧就係帶你嚟食呢幾款咧新創意嘅壽司，攞個獎添㗎。嗱，咁呢款咧就係芝士帶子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有沙律醬嘅甜蝦壽司啦。先試下呢一個生蠔壽司啦，呢個清淡啲嘅。我試啊嘛。係啦，由淡食到去濃嘅。呢一粒咋，請咗你食啦。好緊甜啊！咁你哋喺更衣室有冇互相去即係比較下大家嘅身材啊？女仔大家好奇都會望下大家啲身材嘅，咁我都驗證過我哋真材實料嘅真係。咁但係搞到個個唔夠膽買 Iris 身形咯，即係話即係行埋去就即組合嘅時候通常都一背住，費事同佢比拼啊，係咪先？咁你影寫真有啲咩蝦碌嘢啊、搞笑嘢啊講嚟聽下？最好笑，我覺得有個係我哋影封面。咁樣我哋封面咧，其實就係5個女仔平排啦。咁我哋就會其實中間嗰橛咧，到時就會係俾我哋個書名遮咗嘅。咁啊個效果就好似我哋冇着衫咁樣啦。咁你知道阿 Iris 本身就比較豐滿啲噶嘛？見到佢有好長好深嘅視線啦。咁當然我哋個個即係哇死啦！驚到時遮住好似我哋乜都冇咁喎。咁我哋就連牛皮膠紙都出到埋，咁就用啲即係其實係想整得睇落去個效果豐滿啲。咁結果咧到最尾影嘅時候咧係變咗 Iris 冇咗。攝影師結果就話Iris 麻煩你將你個胸可唔可以整下成啲咁。咁我知你影寫真都影咗好耐，應該有冇成個禮拜啊？有啊，1個星期到。哇！咁日見夜見，你知一班女仔圍埋多是非㗎啦，有冇啲咩鬥爭嗰啲？我都幾團結，即係反而你話冇爭嘢，但係就譬如話我有多個 pad 喎，借俾你啦咁樣，即係會對有呢啲咁嘅嘢。哦，係啊，所以互相幫忙。係啊，個過程幾開心，我哋都認得。咁你對呢本寫真嘅銷情有冇信心咧？咁信心一定有啦，因為始終即係我覺得我哋個 concept 幾特別嘅，即係唔同埋同一般嘅寫真有得我哋其他啲女仔，即係相對我哋啲質素都 OK 啦，即係我哋都幾平均咯。好，咁我而家預祝你本寫真大賣啊嚇！多謝你。咁。